今日咧，我哋嚟睇明泉谷一期哦。咁明泉谷一期咧係御龍山最早嘅一期嘅。咁佢呢個小區咧係總共有12棟洋房啦，同埋我哋100幾套嘅一個別墅組成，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小區啦。咁佢目前嘅話咧，泳池啊以及會所咧都係響度正常經營嘅，包括咧呢邊咧亦都係呢邊小區嚟講咧，唯一係有籃球場嘅一個小區啦。咁今日咧要分享嘅呢一套咧就係180平方直線高爾夫球場嘅。嗱，上到呢套單位我哋首先見到咧呢間屋嘅話咧入門位非常之闊綽嘅，佢係將我哋一個入戶玄關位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餐廳打開咗，留低咗一個非常大嘅一個餐廳位置，非常之闊綽。咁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廳啦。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而且咧呢邊咧係一個東南朝向嘅，望翻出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等陣先睇哦。咁我哋轉翻過嚟呢邊咧，望到啦餐廳位置嘅話咧，以及我哋大廳嘅話咧，兩邊亦都係裝咗個隱藏式嘅一個寬管機響呢邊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，留咗個雙一字形嘅一個大廚房哦。目測嘅話咧，亦都有接近15平方噶啦。咁呢邊咧又係一個贈送嘅區域啦。咁業主裝修嗰陣咧就係留咗一個非常大嘅一個衛生間響呢邊，浴缸超大嘅，亦都做好埋啦。呢邊嘅話咧係一個洗衣房嘅。轉翻出嚟咧，你有冇見到咧？咁我哋呢套房業主裝修嘅話咧係用咗一個比較大嘅磚啦。我頭先亦都量咗下哦，呢個磚嘅規格咧係1.8乘90嘅。目前嚟講咧，亦都係我哋御龍山呢邊裝修嘅話咧最大嘅一個磚，整體全屋通鋪，非常之時尚靚麗嘅一個感覺哦。過翻嚟我哋睇翻啦，呢個單位嘅話咧係一個東南朝向。目前嘅話咧，我哋知道嘅咧就係呢個樓層咧係17樓嘅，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哇，非常之哇塞，全國高爾夫球景、山景以及別墅景盡收眼底嘅。最大嘅一個賣點就係呢個陽台咧，亦都接近有30平方嘅一個陽台啊！業主咧連個陽台天花都裝修好晒噶啦。咁我哋整體一個廳嘅一個效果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我哋過嚟睇翻房間方面咯。咁佢呢邊嘅話咧係留咗4間房間、2間套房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翻第一間北向嘅房間啦。咁呢間嘅話咧，佢嘅闊度咧係會窄少少嘅，係預備用嚟做間書房嘅位置嘅。冷氣硬裝全部做晒，景觀咧係望翻我哋一個別墅景啦。咁另外對面咧呢間房間嘅話咧，空間咧亦都有15個平方啊。咁佢亦都係望翻我哋一個高爾夫球景嘅，連通主陽台嘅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有2間套房啦。首先我哋睇翻第一間套房先。呢間套房咧，咁我哋睇到啦，整體空間咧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一線嘅高爾夫球景，全部盡收眼底噶啦。喺間房度瞓覺，亦都係可以隨時睇到球場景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衣櫃啊、空調啊嗰啲做晒啦，就係張床未買嘅啫。咁後期咧買翻張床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。咁呢邊過嚟睇翻啦，我哋第2間套房嘅一個位置哦。我哋見到呢間屋嘅話咧，所有亦都係裝晒智能馬桶啦，以及咧呢套房嘅話咧，咁佢呢邊嘅衣櫃咧係做得比較多嘅，一個轉角位嘅衣櫃全部做晒，床頭一個背景做埋哦。呢邊咧雖然係一個北邊嘅一個位置哦，但係亦都係睇翻別墅景觀啦，完全都係冇遮擋，好開揚嘅呢個單位哦。呢間房嘅基本情況咧，我哋頭先都睇晒啦哦。咁目前嚟講咧，咁佢嘅基本裝修咧，全部都係有齊噶啦，就係房間入邊咧爭咗幾張床嘅啫。咁後期咧買翻床咧，直接就可以入住噶啦。最靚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咧係直線高爾夫球景嘅，而且嘅話咧仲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陽台啦，非常之好用嘅。如果你對呢個戶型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可以聯繫我嘅。咁業主嘅話咧，目前開價係178啦，當然睇啱係仲有得傾嘅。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評論區度留言俾我。